蛋糕整好咗啦。我用咗上次 Honey 同埋 BB 送俾我哋嘅蜜糖做材料啊！真係好好味啊！蜂蜜又好味，又有營養，仲可以用嚟整鬆餅啦、布甸啦、蜂蜜特飲啦，仲有咩？蜜糖真係一種超級食物啊！我仲知道有啲人會養蜜蜂㗎。咩？我識得一個男仔，佢叫做阿祖，佢同爸爸一齊養蜜蜂。我哋一齊睇下佢哋嘅故事啦。你好啊，我係阿祖，我係社區裏邊最細個嘅養蜂人。作為一位養蜂人，我覺得好自豪，因為我可以陪住爸爸，幫助佢同埋媽咪，咁樣我覺得好開心。我哋住咗呢度好耐，有時會遇到好多困難，試過旱災、農作物失收，甚至乎飼養嘅畜生都遇過瘟疫，咩困難都出現過。當宣明會加入呢個社區嗰陣，小朋友營養不良嘅情況好嚴重，而家有宣明會嘅支持，透過引入養蜂計劃，居民可以運用呢塊土地，創造額外嘅收入。身為養蜂人，收入好啲，依家可以養起頭家。當蜂蜜收成嗰陣，爸爸會賣咗啲蜂蜜，賺錢用嚟買嘢食，令我哋唔使再擔心。我好感恩可以有養蜂呢個機會，我先至可以好好咁養大班細路，而佢哋仲可以學到好多養蜂嘅知識。我好開心阿仔幫忙養蜂嘅工作，咁佢就可以提升下自己，會有更好嘅未來。養蜂係一個長期計劃，宣明會透過呢個計劃嚟改善兒童嘅營養狀況，希望呢度以後唔會再有營養不良嘅小朋友。我哋而家嘅工作令生活變得越嚟越好。我成日都食蜜糖，所以我而家好強壯啦。原來蜜糖除咗好味，仲可以幫助小朋友獲得足夠營養，幫助家庭有穩定收入。蜜蜂佢哋真係好叻啊！咩？所以世界各地都會有人養蜜蜂，我哋香港都會有啊。就好似呢個姐姐咁，佢除咗養蜜蜂，仲會做唔同嘅工作去保護蜜蜂，同埋向人講解有關蜜蜂嘅正確知識㗎。咁佢真係蜜蜂嘅好朋友啊！各位小朋友，睇完呢兩集，係咪都好想親眼睇下啲蜂巢，探下啲蜜蜂，了解一下佢哋嘅神奇力量呢？